你敢喺廣東清明拜山嘅時候攞走墳頭嘅壓墳紙錢啊？我叫朱堅強，今年25歲，喺珠三角近郊嘅嶺南村落打工。平時呢，幫村民打理山林，打走炮退，賺啲辛苦錢。我性格直嚟直去，個膽又大，從嚟都唔信鬼神之說，對廣東本地清明拜山嘅局式老規矩，只當係老迷信，根本就冇放喺心上。廣東呢一帶呢，對清明祭祖睇得好重，拜山嘅禮數同忌諱呢，亦都非常嚴苛。當地嘅老人千叮萬囑，墳頭嘅壓墳錢係俾先人嘅買路錢，用嚟打點陰差，庇護後人，只能添就唔可以攞。哪怕係散落喺地上嘅紙錢，亦都絕對唔可以執拾私藏。拜山嘅時候唔俾大聲喧嘩，唔俾踩踏人哋嘅墳茔，更唔可以亂咁摸墳頭供品同埋器物。一旦犯忌，就係搶咗陰人嘅財物，實定會俾陰魂糾纏討債。村裏邊家家戶戶祭祖都會備上燒豬、蔗、金桔，仲有大把嘅金銀衣紙、壓墳紙錢，禮數做得十足。唯獨我就唔當回事啦，硬係覺得呢啲都係老輩人傳落嚟嘅迷信說辭。清明當日，我朋友阿明就嗌我一齊上山，幫佢哋屋企咧打理祖墳、搬運貢品。阿明呢係土生土長嘅本地人，臨行前捉實我隻手，反復咁叮囑講：喂，堅強啊，你上山一定要守規矩啊！只係幫手遞嘢，墳頭嘅紙錢貢品一啲都唔可以掂啊！地上散落嗰啲陰錢啊，更加係睇都唔好睇。我哋廣東拜山係忌呢個嘅，犯咗你會出事噶。我隨有應承落嚟，心裏邊就覺得佢太過於矯情。不過係幾張紙錢啫嘛，邊有咁多講究嘅啫？山間嘅祖墳呢，挨得緊密，處處飄住淡淡嘅香火味，家家戶戶都喺度焚香燒紙，擺放貢品，氣氛肅穆沉靜。阿明帶住家人喺自家祖墳前日祭拜，擺上燒豬同生果，恭恭敬敬焚香叩頭，又將一沓沓壓墳錢整整齊齊咁壓喺墳頭，驚死俾山風吹散。我企喺一邊等候，得閒冇事做就四處咁走，無意間就走到一座無主老墳旁邊。呢座孤墳呢，孤零零咁留喺林間，墳頭只壓住幾張新垮垮嘅壓墳錢，